啲雞嘅香味應該好吸引，好有印象啊！俾你聽，佢嗰種鮮甜嘅味道係真係上咗少少檔次嘅，呢唔係講笑。哇！我第一次見到嗰啲雞場嗰啲門咧，仲有 number。呢個就係山腳嘅啲咁嘅位置，專門揾一間咧係過嚟食雞嘅雞地。上網睇到嗰啲雞咧，好似唔係揾普通啲嘢嚟餵嘅。呢度附近啲景咧就一流啦，但係農莊嘅裝修咧就好一般，鐵皮屋。出邊嗰啲雞就係你哋嘅。係啊係啊。有幾多隻啊2000你一甩下牙。2000隻雞？係啊。你哋又過嚟食飯嘅？我係長期顧客。整好整熟，我翻去就食得啦。128。係。抵唔抵食？新嘅就118。捉個雞先啦。嗰啲門咧仲有 number。2號機場。一欄就500隻。哇！呢啲係咩雞嚟？生黃雞。嗱，各位呢度啲雞場嗰啲雞咧，就食呢度嗰啲打咗粉嘅嗰啲。本身中藥材養殖咧係會有調理改變嘅雞嘅肉質同埋風味嘅。薑片都唔使落嘅，就咁清水。薑片都唔落。係，就係我哋嘅山泉水，猛火20分鐘。係。都啲肉都唔係唔柴嘅。平時我哋咧就係浸熟啲雞就食就嫩咯，佢呢度咧一定要猛火煲佢，仲要煲20分鐘。試下呢條山泉水釣嘅魚先。佢嗰種鮮甜嘅味道係真係上咗少少檔次嘅，呢唔係講笑。一啲腥味都冇，啲魚油嘅油香味，鯇魚嚟㗎嘛，回甘添啊！同你講嗰種嘅香味，佢個時間係整得啱好，可能仲有呢個環境嘅加分，我覺得。基本上同我哋喺廣州啲酒樓食嘅啲魚係唔一樣，好唔好食？基本上睇我哋嘅速度，呢條鯇魚都幾斤重㗎，兩邊我哋已經5分鐘之內已經齊晒。嗱咁樣，我哋點多條，唔好落薑，唔好落葱，唔好落豉油。試下隻雞先。食呢啲雞咧，豉油真係唔好落，薑葱都唔好落。用翻佢嘅雞湯，落翻少少鹽，飲翻一流。20分鐘都係爽口彈牙，有咬頭，可以，而且仲有雞味。但係你話有冇食到啲藥材嘅味道咧？唔好意思，我係食唔到。但係呢隻雞有一部分嘅營養係留喺啖湯嗰度。清湯浸雞嘅話咧，好難去到佢呢一個濃郁嘅情況。其實呢個咧吹雞，佢哋當地就咁叫㗎啦，裏邊出邊都有啲鹽。當然呢個雞咧會再原汁原味啲，更有雞味，同埋更爽口。想食雞味濃郁啲嘅，用呢個做法，香啊！佢話佢養咗160日，但係呢一隻雞嗰種口感有啲似180日以上，有可能同佢行山有原因。再提前1分鐘收火，可能會仲靚女咯。炒埋嗰啲道遠涼瓜咧，仲有呢一個係嗰啲咁嘅燒肉炆芋仔，又係佢哋自己本地種嘅。呢啲環境加埋呢啲元素同埋呢啲出品，其實好滿足我哋老港對於嗰啲食材原汁原味、鮮甜嘅嗰種追求啊！各位可以嘅。